紹下先啦。阿 Sam 喎係 ，Hello Sam。Tommy 大家講句説話先。係大家好，我係鼓手 Tommy。Sunny。好型嘅真係。阿 Fred，大家好。阿 Fred 你個咪要俾大家睇到係呢一個係 Times Square Music Room 係。OK， 想問下四位咧，其實你哋覺得而家本地嘅獨立音樂其實需要啲乜嘢咧？係需要大家多啲支持，大家需要多啲聽我哋嘅 original composition 咧。其實香港有好多 indie band， 好多好好嘅音樂，好多選擇俾大家去發掘嘅。咁啊，大家多多支持香港 local band。係，其實佢哋有好多嘅想法，好多嘅音樂，希望咧透過佢哋嘅音樂或者係一啲嘅信息可以帶出嚟嘅。咁好多佢哋自己創作。咁我哋都希望喺呢度俾一個嘅空間俾大家去到分享你哋音樂嘅想法啦。其實你哋嚟到今日我哋嘅 Times Square Music Room 嘅感覺係點咧？其實好好啊，即係可以有一個 venue 可以俾我哋 local band 可以嚟表演，分享我哋自己嘅音樂，自己嘅 passion。其實我哋好需要一個台係去喺呢度分享音樂嘅，所以喺多謝 Times Square， 多謝 Times Square Music Room 請我哋嚟做呢個 event， 真係多謝你。係，其實好重要嘅，有呢個舞台要同大家分享啦。你咪特登揸住你有揸住個 friend 嘅呢啲水俾大家知。係啊，多謝咁樣啊。Thank you。好，希望咧透過呢個舞台咧，更多嘅香港朋友可以聽到你嘅聲音啊！好啦，咁不如我哋開始我哋今晚嘅呢一個嘅預演嘅呢一個香港嘅音樂。好，交俾你啦喎！